哎屌，又係我啊！我又再對住個電話傻下啦而家。所以我講啲咩呢？就講我係點樣開始啦。咁你喺企落嚟度 training 嗰陣時呢，係啊，我哋就見到英樂咯。之後我哋就到緊波嘅時候呢，就喺間 office training 啦，就係呢種時候。之後我哋揾你呢，平時飲茶傾偈呢，就會喺個台嗰度傾偈，傾下，有時夜晚嚟揾你，揾啲地方舒服啲嘅呢，就喺間雪明杯啦。嗰個雪明杯有咩回憶呢？就係講記得冇啊！我哋走嚟走去，好似傻佬咁咯，嚟搶我電話睇，因為我每一日嘢呢，我都會寫起嚟嘅。之後呢個雪明杯又俾我一個回憶咗。跟住阿 Honey 好攰嘅喎，又先揾講好似暗示我講我中意你啊，我追你啊，點知俾我揾到個盾筆呢，就係依個位啦，靚咧，呢個盾筆真係靚喎。之後睇我 Honey 企住嗰度啊，企住嗰度等我過嚟啊，哇幾餓啊喺度，係都要我講我愛你啊，我追你啊。其實呢，我好想講啊，但係我怕醜，我傾失敗。之後你睇我Honey挫折定等我講咗，咁嗰晚黑呢，我Honey已經同我講，已經俾機會我咗。點知隔幾日我Honey病咗，我就買啲嘢就俾你食，希望你快啲身體健康。點知道食晒嘢咗，你睇你眼神仲要電我，成個餓婆咁樣話，真係啊！到後來都一日兩日咁樣就好返，咁我哋就開始咗啦。咁喺度開始之間呢，我真係好開心，我真係好鍾意你，20，真係好鍾意你。你每一樣嘢我都好鍾意。最搞笑一樣嘢呢，我哋一開始咗呢，就一個話題好好笑，你睇呢張相咩嚟嘅？謝你真係好似咯，唉，真係冇嘢諗到，真係乜嘢都諗得到出嚟。夠力啊！開始真係夠力。跟住有時我肚餓咁樣肚餓，即係有時趕時間呢，肚餓，嘰哩咕嚕，你又俾一個名叫我 Crazy Foot 咗，夠力！你係 Jelly Fit，我係 Crazy Foot。但係呢，有時你又係喎，你 call 我出嚟嗰啲呱呱聲嘅時候。我變咗條哈利貓啊！食極都唔會咩啊？點講講？食極都要食嘅。跟住睇我頭髮，我送個公仔俾你咧。你又講我變咗賴英喎。其實個賴英我好中意啊，所以我哋變咗國際嘅國寶啦。哦，賴英同埋哈利貓，你幾似我哋？之後夜晚咧冇嘢做，我哋就去 Auto Cafe 啦，嗱你睇哈利貓食嘢搞幾大，食到幾大嚿嗰樣嘢。你食嘢真係好粗魯，你根本都唔似女仔，你知冇？好衝動啊！但係我中意。有時你睇下，有得意一拍嘅，我幾得意張相，食咗幾圍飽，啲樣幾飽喎。跟住我偷偷影你嘅 video 啦，你睇你啲樣，你啲眼神。啲眼毛啊，做乜會喐嘅喎？係普通人係會喐，但係你喐到好似好奇離怪咁樣特別咁樣。睇到咧，好想睇多幾眼。因為你每個動作真係好得意啊！嚟呢度，你笑聲啊，你動作啊，我真係唔知點樣係講我嘅中意，我嘅中意啦，總之。跟住你喺度畫嘢喎，我唔知你畫乜嘢喎。跟住我叫你俾我睇，你睇你睇呢啲樣，你先俾我睇咗，我睇你啲樣好似點講啊？哇！我真係唔知你點講。之後我哋搞到冇嘢搞，撞到網喺度搞 Skype 喎，夠力真係。應該有人睇到我哋嗰陣時，前面有2、3個人坐。後邊又有，我
我哋真係縮到啊！冇嘢搞，真係太悶得滯啦！可能我哋你啊，你真係好得意啊！到你翻屋企傾，我真係好擔心，真係好擔心，好想見你。每一次見到呢個 video，真係每一次都係笑嘅，唔會笑嘅，真係。咩你夠得意啊！過後啦，我話帶你去甩尾啦，我哋去睇戲啊嘛，啱冇？嗰度又係戲院，你真係夠啲。點知我走輸俾你喎，夠力！跟住咧個戲飛我都收住㗎，因為每一日嘅嘢我都會有個回應，跟住我會做翻個 video 出嚟俾你睇。多謝你俾我嘅1扣錢，孤寒到死啊！或者50扣係俾1扣錢俾我，下次借50扣啊！即係你好有心去畫一樣嘢咯，我好中意啫，我會收到好耐好耐。即係有一日咧，我會偷拍你，但係你唔知 ，call 你咯。我已經有晒杯咁樣偷拍你，其實我驚你危險，你一個人行翻嚟，所以咪裝你咯。裝到你入開學跳，我先嚟揾你。之後上到房間，你睇你啲樣奸產呢樣啊，又要食我。唉，之後你買隻衫俾我，你講買件衫俾我，一人一隻咯。你有一隻衫，我有一隻衫，所以大家就喺嚟去漂移場。所以隔2日咧。我就帶你去 drifting 啦，喺沙灘嗰度，你坐我車去搞，你自己興奮咯，搞到幾刺激啊！真係，你啲樣你睇，好興奮你搞到，我都好開心。之後影翻張相做紀念，影嘅時候講呢張相你好中意嘅，之後同成班朋友咯一齊影翻張相做回憶。之後下年翻屋企上 weekend 咯，因為日日都 weekend， 總之冇一日唔會停啦。你睇下你樣，呢張相你好得意，你真係好得意啊！我中意呢張相，仲係呢張，殺死林仔啊！你真係好靚女啊！你冇呢啲，嗱，下啲貓出現咗啦！哇，哎呦，下啲貓出現咗，跟你講。我講你眼神好似呃人咁樣，之後你俾我睇你眼神，你睇你眼神，其實都幾靚啦，唔會呃人啦。但我希望係真係唔會再呃我啦。之後咧，我夜晚請你落去下邊swimming pool咧，就影你啦。你講嘅每一樣嘢我都錄低，聽聽下你講啲咩啦。要唔要快？花 K K 要唔要攰？你忘記我喎，冇錢錢。錢錢。What are you doing? I'm doing recording. Video. For this whole month I've been here, I'm very happy. My honey there, the one taking video now, right? Hey, every day also find me very happy. I worry you, ma. What reason? Malaysia is so dangerous one. Malaysia, you say KL. KL very dangerous. KL very dangerous. Compared to KK, it's like far dangerous. Like, this is KK, this is KL.
了。哎呦！ Please 之後講晒啦，我哋可以走咯。到我送隻帽俾你，我好唔捨得嗰隻。你係快到我送隻帽俾你帶住我翻。嚟到飛機場，我真係成個人好攰，好攰，好攰。係咩攰呢？好唔捨得放棄你，好唔捨得放走你。嗰個感覺好似放走你咯，你唔會再翻嚟，或者會變化喺嗰度。好驚你變心。之後我哋食咗嘢喺出邊，你又掹住我捉住我摸，影咗張相喺電話。呢個就係我好中意呢張相，睇到你笑到好燦爛，真係好燦爛。過後啦，就叫阿貝幫我哋影相，叫阿朋友幫我影相，咁多陣間你就飛啦。之後我好唔好意思咁樣喺到車嗰度咧，佢咪流眼水，而我排得太多。唉，依玲，我真係好掛住你，我每一日都掛住你，希望以後你都喺我身邊。我甚至錄到呢度啦，如果你再聽嘅，我下次再錄俾你聽。OK，I love you，依玲。